爱你游行抛政府，早闪楼下稳真眼。张炳良讲大话，呢个政府认真唔识讲，又有20000多人去游行。不过今晚轮到班地产佬噃，上街都系因为辣到上街啊！又话冇单开，又话冇得捞，要求政府减下辣，甚至走辣。连施老板都有行足全程噶。而家喐都唔喐得，个个绑死。啊！氣煙火燭，你又唔俾人喐喎，嚇！咁啊，將來就政府係喺政治上係會犯好嚴重嘅錯誤，因為受損害嘅人會好多。仲話中原未需要裁員又點噃？冇生意，啲代理自己都會走啦，同埋縮鋪。星斗市民又點講呢？希望政府亦都做好啲，增加多啲供應啊，各方面咯，嚟到配合咯，唔好淨係一味得呢個辣椒唔 work 噶嘛，因為我覺得。政府係有應該係要盡量去調校翻啲樓價，俾廣大市民有得用嘅。不過遊行還遊行，有生意點都要做嘅。唔少代理行到一半啊，就閃人去到啲新盤展銷廳鬧客啦。係嘅，揾食脱隊啫，犯法啊！